萬嘅話送俾我，我做咩灰色嘅，做咩唔係白色嘅？當時我以為假添啊，我老公話100%真。翡翠嚟，我俾3萬簡直啦。我當時都以為係玉嚟嘅啫。和田玉係軟玉嚟，而家市面上流通全部都係翡翠，仲有翡翠嘅價值要大於和田玉。佢話依家翡翠啊都有嗰啲灰啲麻佢話啦。你唔識睇嘅喎。佢係綠色嘅比較多，正面睇綠嘅，側面睇佢就灰色嘅。嗰兩個仔喺呢度讀書，個大博士畢業嗰時啊，間學校1889年第一個華人上台演講嘅就係佢。其實細路仔佢個成長，父母就係認知。我呢啲就原料㗎，扁啲嘅就圓條，呢啲闊咧就做正軒咯，呢啲講顏色色靚咯。呢隻你中唔中意？水頭好靚啊！呢個倒完邊之後咧，嗰啲顏色就彈出嚟。呢個咪要幾錢啊？打20蚊。嗱呢條就可以做到圓條啦。睇個底裝先，有冇瑕疵？有冇面啊？顏色靚唔靚啊？呢隻幾錢啊？呢隻26。呢條仲貴過呢條。呢兩條，睇啊呢隻。我第一次同你買嘢，睇你能夠優惠到我幾多？如果你做得成我生意，身邊大把呢啲。呢隻本嚟22嘅，我同你講20。你18都唔緊要。我本身都3個細路，我肯定唔算3條相識嘅。就咁啦，就得啦。放心，我幫你做個靚工。